呢隻係中秋節先會出現嘅菱角，你咬爆佢。你頭先仲話揾牙咬喎。買翻嚟係咪使咩蒸熟㗎？一定殺熟，同啲芋頭一齊殺咧。啲肉咁啊。佢係牛角。哇！呢個肉。拆肉。搣得咁辛苦都係得個2啖啫喎。係㗎。哎呀！好似攬隻牙咁。好啦，你慢慢玩啦。完之後砌翻隻角就係咁樣樣啦。